嗱，性價比高咧，真係非佢莫屬啦。呢一隻咧保濕嘅精華咧 A+ 咧，一家大細全部都用到啊！哇，勁滑咯，即刻你 feel 到嗰個保濕程度，唔係講玩笑，勁保濕勁保濕。我而家幾乎摸唔到自己啲毛孔啊！我真係好滑喎，好誇張喎！咁佢裏邊咧，除咗呢個高低分子嘅透明質酸啦，咁仲落咗一啲嘅萃取物，即係植物嘅萃取啦。因為98%嘅中藥萃取物咧喺入面咧就防抗敏感，話喺即係敏感嗰啲咧又搞得掂，想保濕又搞得掂。咁佢呢隻咧仲會幫我哋咧收咗毛孔之後咧，平衡翻個油脂之後咧，仲要幫手去埋啲痘印啦，即係抗埋菌啊，令到我哋咧嗰啲暗瘡咧唔會翻煙啊。咁再加埋咧，如果係有一啲嘅皮膚嘅炎症啊，呢個都幫到手。嗱，佢搽咗上去之後咧，你會即刻 feel 到咧嗰個皮膚係俾佢啲高低分子透明質酸咧係包到實一實啦，填滿晒所有你流失水分嘅位置嘅，兼且咧佢有好多嘅中藥嘅萃取咧喺入面咧幫你抗敏感、防敏感。佢有個紫草根嘅萃取咧，係咁佢即刻幫我哋調理翻個毛孔啦，平衡翻個油脂嘅分泌。咁你即刻就用呢隻，嗱呢隻真係性價比高，同埋係全天然，即刻留個 A 字啊！